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傾下癌症嘅早期症狀，點樣先至可以早啲睇到警號，唔好拖到後尾先識嚟驚呢？癌症呢樣嘢呢，好狡猾嘅，唔聲就嚇你一驚噶啦。佢嘅症狀好多時同普通病都好似，好容易就俾人忽略啦。但係如果可以早啲發現呢，生存率就會高好多噶咯。首先講下啲通用嘅警號啦，即係唔少癌症一早會有嘅症狀。如果你有以下嘅情況持續咗2個星期以上，又唔知點解嘅話，就真係要睇醫生啦。第一，成日好攰，好似冇電咁，瞓極都唔夠嘅，呢個好多時候就因為癌細胞同你搶能量，或者影響緊造血。第二，喺你冇減肥冇增肥嘅情況之下，你嘅體重突然間跌咗10磅，又或者肥咗10磅，咁就要小心啦。第三，成日低燒，或者夜晚瞓覺焗到成身汗，又唔係感冒喎。第四，成日周身痛啊，但係又唔係撞親，又唔係受傷喎，頭痛啊、骨痛啊、肚痛都有可能嘅。第五，皮膚變黃，成日周身痕啦，好易撞瘀啦，突然間好多新嘅痣冒咗出嚟，又或者舊嘅痣變大變黑。第六，冇胃口，成日覺得嘔心啊，想嘔咁樣。第七，頸啊、胳肋底嗰啲淋巴位呢，發覺腫咗，摸落去硬地，撳極都唔散嘅。第八，突然發現身體有啲腫塊喎。第九，無啦啦流血、流鼻血啊、屙血啊、尿血啊，甚至乎你嘅經期亂咗。第十，咳咗好耐都唔好喎，仲有時咳血添，或者成日喉嚨痛啊、吞嘢困難、把聲都變沙。第11，大小便嘅習慣突然間變咗啊，成日肚瀉啦，又或者係便秘啦，成日都想去廁所，甚至乎係尿血嘅。12，個肚成日都脹脹地、飽飽滯滯咁。第13，個口成日都會潰爛啊，同埋皮膚嘅傷口好耐都唔好。第14，行2步就氣喘、頭暈、面青青咁。呢啲係通用版，唔係話一定有就係有癌。但係如果有幾樣一齊出現，又持續咗一段時間嘅話，就千祈唔好當普通病咁樣拖啦。之後講幾種常見癌症嘅獨家信號，記住就好啦。血癌即係白血病啊、淋巴瘤咁啊，好易病嘅，成日都撞瘀流血、骨痛、淋巴腫大，同埋成日發燒好攰。肺癌咳極都唔好，仲咳到出血，咳到心口痛，成日氣喘。乳癌發覺呢個乳房有硬塊啦，同埋個乳頭變形，同埋仲有啲好奇怪嘅分泌物添。大腸癌會屙血啦，同埋大便嘅習慣亂晒，成日肚痛同埋貧血好攰。皮膚癌粒痣呢突然間變大，邊緣又唔齊整，顏色都變埋，同埋會痕會出血。婦女癌即係所謂嘅子宮頸癌啊、子宮內膜啊、卵巢癌呢啲啦，經期會亂晒嘅，同埋陰道會痛啦，同埋佢喺小便嘅時候會怪怪地。頭頸癌即係喉嚨痛極都唔好，口腔潰爛，同埋吞嘢困難，同埋把聲變沙。腦癌成日都頭痛啦，尤其係朝早眼花、行路唔穩，同埋突然抽筋。最後想同大家講，身體係自己嘅，佢同你講嘅嘢你一定要聽啊，唔好覺得應該冇事嘅。睇醫生好麻煩，驚俾人話大驚小怪。好多癌症一開始係真係冇乜病徵嘅，但係一旦出現一啲病徵呢，持續咗超過2-3個星期，特別係上面講嗰啲呢，就真係要去睇醫生啦。定期檢查，尤其係40歲之後，唔食煙、少飲酒，食得健康、做運動係最好嘅預防。今集就嚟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聽。有咩問題可以隨時留言問我，不過呢個唔係一個醫療建議嚟㗎。如果你身體有咩問題，記得睇醫生啊。下次見。下一集我哋會講下癌症嘅食療問題。